大家好，我係 KT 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就介紹我呢個不明來歷嘅鬼口水，係啊，不明來歷嘅鬼口水啦。咁呢個係我自己整出嚟，只要3樣嘢咁整，唔使嘢嘅。不明來歷嘅鬼口水，好似，佢有個字係非常黐於其他物體，但係咧。我掂到我嘅皮膚掂到佢咧，佢係唔會同其他物體一樣咁黐嘅啦。好似嗰啲第二啲鬼口水啦，即係話咁樣啊，好似唔知乜嘢，總之就係鬼口水。我哋先用個筆嚟讀下佢先啊，係幾黐下但咧觀眾睇落去好似唔黐，但係其實我啱開始整過超級黐嘅。佢想改造呢一間大約12平方米嘅和室，令佢煩惱嘅係唔知點樣善用榻榻米。咁就睇下有冇聲出嚟啦。擺呢度，我哋先攞一個啱啱裝完硼砂水嘅蓋。首先我篤過，好似啊！我希望間房俾個人一種好清幽、好似度假屋咁嘅 feel。我希望可以有一間咁嘅房。跟住落嚟，專家會因應委託嚟嘅願望，進行家居大改造。我入嚟啦，好中意啊！今集嘅主題係佈置家私。根本人觀眾聽唔到啦，但係其實有聲嘅啦。側邊再放一張顏色差唔多嘅喺度。除咗統一顏色，佢啲高度都可以令人感覺整齊。就算空間比較細，都唔會產生壓迫感。挑空咗嘅椅背同埋幼細嘅凳腳，亦都係可以減少壓迫感嘅竅門。我頭先拉咗一步咯，張床放喺間房最入嘅位置。一步唔係幾長啦。以前將床放喺牆邊，但係咁樣嘅擺位會產生壓迫感，令人覺得間房好似好窄。咁我暫停一下，我要洗下手先啦。好啦，我哋翻嚟啦，咁咧，我哋洗完手之後咧，時間都差唔多嘅啦，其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